阿威啊，喂，爸，喂，是小盲，後邊話我好高彎咗，你叫咩打咗嚟咯？誒，你是小盲，謝謝，嗯，誒，阿嫲呢？咁啊，總係由翻嚟總係後調咯，哦，去看阿雅嘅細蚊仔啊？嗯，反正他就往買順，總標這樣，誒，咁樣你嗰啲豬賣毛啊？賣毛啊？賣豬仔，係要幾多隻豬仔400蚊呀，唔係？400蚊一隻豬仔啊？幾多？一睇就一豬仔哦。因為我都有，啲毛嘅嗰啲呀，有啲兩隻藍嘅呀，有。20人件呀，410人件呀，400哦。咁我咪200蚊500蚊啊！係要幾多隻？而家有60隻，豬仔？有60隻，慢慢養咯。自己養的喎，唔賣的喎。咁啊，可以啊，因為啊，豬麻呢？豬麻，嗰啲啊豬麻點解啊？有難，而家大家工作可以啊，啊，你件基本上舊本藝人任務我都稍微做了嘅啦。哦，你說唔清點啊？咁多啊？可以啊，還可以吧。哦，不過細公司係比較點講呢？管理冇咁正規啊。有時係有啲小問題。賣公司肯定都會有啲小問題，但係總歸嚟講冇乜問題。然後你放心嘛，捱冇單一樣想單咧捱2日都係驗先咧，係冇嘅咧。總之我自己調整嘛。休假度，我可以用呢啲水數，我可以咗我哋家裝乜嚟，係咪？700蚊啲毛乜嚟？還有每ngày bán này 100蚊屌mà拿成真係本日啲啊。係一毛啊，本嚟一毛。本嚟得啦講啦。我 LG，我想 LG 幫我寄啊東西過來一隻箱子誒。佢講得閒去我哋去屋企拿啊，你就等於上我哋我以前嗰日房間啦，我以前做直播嘅房間啦，有隻箱子係嘛 LG 寄落嚟俾我。我哋講。一隻放件嗰啲食片嘅箱，老過傾老箱差唔多啊。佢可能會去拿，到時你等佢自己去拿嚟啊。好，咁冇事先講啊。好。注意身體啊。拜拜。